零經驗後生仔挑戰1分鐘內摘好一個計 ，Let's go！ 今日我哋就嚟到南丫島跟阿 Daisy 師傅學嘢啦。咁我哋最後個挑戰呢，就係呢成功摘到一個計，咁睇下我哋成唔成功咯。佢呢條粗啦，我哋揀條下邊有呢個窿位摘，呢度我哋摘到拍身啦，我哋而家摘到拍身面先，唔緊要，收大，然後縮。我等先，你練住先，我要講翻去啦。冇，好嘅。得，好啦，自己 hold 住啊。咁 Daisy 師傅呢，都唔係抌低我自己一個嘅，佢都揾咗佢嘅師兄呢，過嚟幫我手教我點樣摘好一個結嘅。睇入去。哦，就係咁啊！我係隻眼明咗，但係隻手應該隻手應該夾唔到。做多幾次先得㗎。係啊，試下先。係，再試下嗱，呢度打斜。呢個係師傅摘嘅，呢個係我摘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對比啦。因為實在搞唔掂啊，我又揾咗個師傅過嚟幫下手睇下機械，講下我點樣進步啊，然後自己偷練咗一陣啦。嗱，啱啱師傅就話呢個結咧摘到咁樣嘅時候咧，即係咁樣扭完之後咧，鬆開，如果都冇甩落嚟，都冇鬆嘅話咧，咁其實都算好噶啦。咁就係咧，都算成功咗，成功少少啊。終於嚟我哋1分鐘挑戰嘅環節啦，呢個戲肉嚟嘅。好啦，我哋開始我哋嘅呢個挑戰啦。咁咧我就會咧將呢一支竹綁喺條柱度。嗱，點樣為之成功咧？成功就係咧呢支柱咧，佢咧冇飄嚟飄去啊，冇呢樣去都算綁得實嘅話咧，師傅覺得實啦，咁就為之成功啦，好唔好？我哋3、2、1開始落啦，3、2、1。好，跟住就俾師傅睇下我哋呢個結係綁得成唔成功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就睇下師傅點樣睇我呢個結啦，係成功定係唔成功咧？好，我哋一齊研究下先。嗱，佢呢度咧就因為可能個位置問題啦，咁佢全部面都係搭晒嘅。Oh shit！今次呢個結呢個計咧就有進步，我覺得係埋得幾好嘅。不過但係你撳落去咧，因為其實因為可能呢啲欄杆位咧係真係未必會紮得實嘅，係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因為佢長方形啦有角啦，拉得唔實嘅，但係佢係總大個計係靚咗嘅，係啦，有進步，可以入得行嘅喎。哇！係啊，耶！係啊。咁真係呢個結都算係成功嘅結咯，成功挑戰成功咯。變咗。好嘢，太好啦！果然搭棚嘅竹係真係一啲都唔簡單，唔係一時半刻能夠學得精嘅。而呢個時代發展咧，呢個棚架都有機會俾呢個金屬鋼架取代。咁咧，我哋就要趁啲師傅仍然喺度嘅時候咧，好咁保存我哋呢啲嘅棚架竹藝啊。好，今日唔該晒。 Thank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